個就係雲丘山景區啊，有個冰洞喺呢度，哇！可以有直升機直達啊，唔使坐得咁辛苦啊。呢度停車場、洗手間，沿條山路落嚟咧都要搭成半個鐘至9個字嘅喎。咁喺上邊咧就好似好偏僻啦，好落後咁樣。一落到嚟呢度咧，就有個多啦萌寵樂園嘅地方。咁呢個就係瑤屋嘅酒店嘅接待處。咁我哋今晚入住嘅瑤屋咧就係好特別嘅。咁佢會將我哋啲行李咧就送上去嘅。呢度咧就係一排排嘅瑤屋啦，好似瑤屋嗰啲洞口咁樣啦。咁你入到去咧，就其實都係好現代化嘅一個酒店啦，有齊日常所需嘅嘢啦，毛巾、牙刷拖鞋都齊備晒嘅。咁而且呢個風筒咧係咁多間酒店咧，佢係用好似類似Dyson咁嘅風筒添嘅喎。WiFi 咁有2張好雅致凳，不過而家啱啱擺到亂晒嗰啲嘢，經已好啦。咁我哋入住一晚啦，試下呢啲特色房間、廁所整潔乾淨嘅都要有嘅嘢都齊嘅，拖鞋有乾濕嘅拖鞋都齊嘅。外面嘅山景所以話呢度係天然嘅氧吧咁佢呢度啲係一排一排嘅咯，下邊係低啲嘅我哋喺7排嗰度，所以要落一段小樓梯。不過嗰啲行李咧，佢哋係會幫我哋搬上去嘅，一排一排嘅瑤屋。前面有個小園與小庭園，幾骨子喎，有呢個搖搖板玩添喎。川風貌，而家我哋咧就去呢個八寶食府去食晚飯。好度假 feel。食府呢個就係食餐嘅地方。八寶食府。餐廳飯堂，好啦，準備用餐。但係我啲團友都未嚟喎，成座人。好，先嚟呢一碟野菜先，跟住咧呢個係合桃都係小吃嘅野菜啦。跟住咧簡單嘅一餐餸菜都 OK 嘅。食飽飯我哋再出去行下，咁樣咧發現咧其中有團友佢個房間咧比較特別啲，我哋入去參觀下先。哇！原來佢有個大廳，跟住咧有2個廁所嘅喎。豪華客房佢呢個佢呢個咧就正宗窑坑咁有個大床添嘅。咁呢個係特別嘅貴賓客房好，咁對面嘅山景都幾唔錯嘅。朝頭早啦，話咁快出嚟行下，感受下呢個陽光氣息先。食過早餐呢，我
我哋就出發啦。咁佢有專車咧就接駁到呢一個雲丘山嘅一條村嗰度參觀咗先，因為咧要由呢一條村度咧行上去嘅。沿呢條路行上去咧都有啲風景睇下嘅，咁佢會搭咗啲景啦，好似仙境咁樣啊，不過少少人造嘅氣氛啦。咁呢條村咧，古村咧就叫做波爾塔村。呢啲咁靚嘅白花咧係牡丹花嚟喎，佢話。咁咧喺度打個卡，影下相，咁啊正式進入呢一個條村啦。呢條古村咧就好似一啲商業街咁樣嘅，咁有齊一啲豆腐坊啊、紮染坊啊，有啲貔貅戲館啊咁樣嘅好商業嘅地方。咁我會形容佢係古時嘅商業街啊！啲小姐出門咧有咩娛樂咧就行呢條街啦。咁樣噶，80年代嘅供銷社係喎，好特別喎，士多嚟嘅喎，買呢啲民生用品，民生嘅用品都要攞票嚟買㗎。哦，都買唔到。哦。呢度咧就係有個豆腐坊啦。咁呢度咧行入去有新鮮嘅豆腐花食㗎。前行呢一個咧就叫做水席苑啊。跟住咧就有一個小吃苑。小吃苑轉上去咧，就有一個做紮染嘅布坊啦。繼續上呢個紮染嘅喎，呢個做紮染布坊，我入去睇下先。呢度就係做緊紮染紮染完之後喺呢度泡浸，跟住泡浸完之後再洗，洗完之後曬晾，咁樣。呢度好似一條商業街咁啊，一個佢哋村嘅廣場啊，有啲皮影戲睇喎。佢話嗰邊，呢個就係皮影戲嘅室啊，皮影戲嘅室，睇下翻嚟有冇皮影戲睇到？得。有好多套片嘅，豬八戒有3打8根精啊，唔使孫悟空啊嗰啲，好多套皮影戲，一條商業街咁啊！嗱呢度咧嗰啲爆米花啦，咁呢度又有。前面咁多人睇緊嗰啲係咩嚟嘅咧？原來咧係賣嗰啲鑊鏟啊，煮食嘅工具啊。真係好生活化嘅商業街啊！哇，呢度好得意啊！佢哋用翻呢度當地嘅粟米啊，砌成啲雞啊嗰啲嘢咁做翻個裝飾。豐收啊！表示呢個咁大嘅廣場咧，原來咧平時咧，譬如做下啲豐收啊、過年過節節慶啊，或者有人婚嫁嫁娶咧，咁喺呢一度做大型嘅場地啦。
哇！呢度辦大喜事啊！啊，結婚婚宴嘅廣場啊，可能係啊！哇！你咧喺度練習緊跳舞，仲有啲大紅花轎添喎！咧翻嚟就有一場婚宴咧，就喺呢個位置度同我哋表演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去搭一個電瓶車睇嗰個雲丘山嘅冰洞先。好啦，到達呢一個電瓶車嘅站咧，一陣間仲要沿呢個綠色呢個斜路咧上去嘅。咁上邊半山腰嗰度咧就係雲丘山冰洞嘅位置啦，咁一陣間仲要行一小段上去㗎。好啦，走完呢個斜坡樓梯，就到呢一個冰洞群入口處啦。外面嘅氣溫大約係20零度啦，咁呢山嘅高度係1000零米啦，咁係不足以形成一個萬年冰洞嘅。咁但係點解佢會形成到呢個冰洞呢？咁真係一個謎啦！而家好期待啊，入去冰洞度睇下係點嘅啦。冰洞嘅入口啊！這裡開始很冷啊，真的-4度5度再入到去在場咧，佢會有啲衫俾你着嘅。如果你中意咧，可以着佢嗰啲，或者自己戴啦。咁咧，你睇下，所以就要戴頭盔啦。第一人，好，坐。哇，呢個都是冰啊！好漂亮啊！都是冰的。哇，都是一個冰花嘅狀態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呢個，冰住針狀嘅花，哇！冰洞群咁有趣啊！呢個冰洞群。現場睇嘅時候咧，呢啲咧結晶咧，真係睇到佢雪花形狀咧，同埋閃靈靈咧，好似啲水晶咁樣嘅。
但係咧透過影咗出嚟之後咧，又因為佢又會轉色咧，所以令到個效果咧就可能未必喺現場睇咁靚啊。其實咧，整個入洞參觀時間咧就係半個鐘頭嘅，咁所以咧都幾趕嘅，我覺得。咁因為佢哋就話驚我哋凍啦，其實咧就唔係咁覺得好凍咯。仲有咧就呢個洞咧有時會轉啲顏色嘅，咁其實我覺得最靚咧都係打返白燈嘅時候。白燈嘅時候咧，正正常常咁顯出嗰啲雪咧嗰個層次感啦，同埋嗰啲水晶嘅閃靈靈啊。咁有時轉燈咧，又會令到嗰個色澤咧又暗，又變咗啲色。同時咧，佢轉燈咧亦都轉得好快啊！咁咧準備影嘅時候咧，咁佢又轉咗第二隻燈咯喎。雲丘山冰洞群咧都係一個好新嘅景點嚟嘅嚇，咁應該都係2020年咧先開發出嚟嘅。咁總括咧呢一個冰洞咧係值得嚟嘅，我係會俾4粒半星嘅，好好玩啊！好，影片咧就介紹到呢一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